水鴨，買咗隻冰鮮鴨翻嚟啦，咁啊洗乾淨晒佢啦，裏外都洗乾淨，擦乾佢，咁同埋最緊要係裏邊咧 make sure 裏邊咧，譬如個肺啊嗰啲要咁掹走晒佢啦，同埋嗰啲尾嗰啲油嗰啲脂肪都攞走晒佢啦，咁跟住就揾紙抹乾晒佢啦，咁啊出邊裏邊都要抹乾啲水佢啦，咁抹乾完之後咧就攞啲鹽捽一捽隻鴨身。咁啊，純粹醃佢一陣間，咁先再攪佢。準備啲滷水料啦，都幾多嘢嘅噃。嗱，咁啊，葱啦、芫茜啦、京葱啦、普通嘅薑啦、南薑啦、蒜頭。咁就另外有花椒，呢啲花椒啦、八角、半條肉桂，就另外一啲肉桂葉、丁香、豆蔻。另外仲有兩隻咧，就呢個 optional 嘅，咁啊加埋又香啲啦。咁啊有啲芫茜籽，同埋有啲茴香籽，真係幾多配料嘅喎。咁呢啲配料咧就最好一袋過啦，揾個煲湯袋起晒佢啦。如果唔係，一陣間煲滷水就好多嘢喺裏邊㗎啦。蒜頭咧基本上都係成個得㗎啦，拍一拍佢。連埋啲衣冇乜所謂嘅，其實啲蒜頭嗰啲衣啊、莖啊都好多香味嘅，咁所以咧就唔好嘥。咁啊葱又係啦，葱就成條抌晒落去得㗎啦。如果驚佢太大包，就切一切咯。芫茜都係洗乾淨之後咧，個芫茜腳其實好香嘅，咁所以咧又係唔好嘥，成條抌落去。京葱。咁薑就切開佢一片片咯，咁啊南薑都一樣，南薑比較硬啲啊，咁都係切開佢一片。呢兩嚿南薑你唔好睇小佢啊，20蚊啊都幾貴㗎，亦都唔係周圍有得賣，咁啱街市有檔賣呢啲咁樣嘅 herbs 啊咁嘅東西嘅嘢啫，佢有得賣嘅，得一檔。如果買唔到冇計，唯有用普通薑就算啦，成大袋就係做嗰個滷水嘅香料啦。要揾一個夠大嘅煲啦，咁而家就呢度差唔多都6公升水啊，咁啊揼咗包香料落去先，咁啊攞一紮冰糖咯，咁啊一紮㗎咋，手掌咁多啊，咁啊生抽都落幾多㗎，半支到啦，老抽最主要愛嚟校顏色嘅，咁啊落大約就係1/4支到咯，一支樽裝。咁啊燒酒啦，燒酒大約都係大約嘅啫。咁另外要落魚露，咁啊呢個樽裝大約落1/3到啦，睇下到時再睇下啲味點先再校啦。少少蠔油。大約都係2公斤到啦。咁而家大滾啦，咁啊可以試下味喎。可以再加少少冰糖，其他嘅味就差不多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放隻鴨落去啦。咁要確保咧係完全浸過晒隻鴨。咁佢大滾之後咧，就校到最細嘅火，焗佢1小時。咁夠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就熄火。咁啊檢查下隻鴨熟未？咁就揾隻鴨最厚肉嘅地方，就係個髀位咧，就吉入去睇下個肉嘅溫度。咁溫度咧超過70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隻鴨已經熟晒㗎啦。俾啲豉油浸住佢一陣間，我會浸佢半個鐘到啦。咁啊唔好再加熱啦，咁啊等佢更加入味嘅啫。咁啊可以攞佢出嚟，翻凍佢先至切。好，咁啊攤凍先至搞啦。嗱，咁點啲滷水鴨咧，除咗點啲滷水汁之外，亦都可以做一個醬汁去點佢，就係用醋去點佢嘅喎。
切啲紅辣椒啦，咁另外就要1粒嘅蒜頭啦，加少少糖，咁再加啲米醋。咁呢個就可以等我嚟點啲滷水鴨啦。隻鴨攤到凍晒咧，就可以切啦。尾就唔要。今隻滷水鴨就切好晒啦，上台咯噃。